姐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名叫Mariati Bukiswatma。幾多歲啊？我45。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咗啦。有冇小朋友啊？有。幾多個啊？2個。幾多歲啊？而家？而家9歲同14歲。哦，咁而家邊個湊佢哋啊？喺印尼。我阿媽同老公。你香港做嘢幾多年啊？之前4年嘅要2年。以前4年喺邊度做嘢啊？喺旺角。做乜嘢啊？照顧老人㗎。婆婆定哥哥？婆婆識唔識行路啊？識。識行路。咁你哋幫手未啊？我幫揸住佢啊，唔好行㗎。哦，扶住佢。係。所以幫佢沖涼啊？唔使。唔使。咁之後而家咧喺邊度做嘢啊？而家係天水圍。照顧乜嘢啊？照顧小朋友。幾多歲啊5歲。 5歲，一個定兩個啊？兩個。兩個。同7歲。同7歲。女仔定男仔啊？男仔同女。男仔同女仔。咁你要做啲乜嘢啊，姐姐？我要照顧老人㗎。我話而家你照顧小朋友要做啲乜嘢啊？幾點起身啊？5點半起身。5點半起身啊？係啊。跟住咧？同低班嗰啲阿姨煮餸啦。煮餸啦。唔好意思。你要唔要帶小朋友返學㗎？係。要行路？行。搭單車啊！爹哋站嗰度搭單車，跟住搭地鐵。OK， 好。咁你要唔要同小朋友瞓覺㗎？唔係。唔係，佢自己瞓。係。好。咁你識煮咩餸啊？好多啲。你講一啲啊！小朋友中意食咩啊？同米飯。番茄炒蛋識唔識啊？係，番茄炒蛋。排骨咧？唔中意啊。唔中意。你唔食豬肉，但係可以煮豬肉係咪？狗咧，你驚唔驚狗啊？狗唔驚。唔驚。少少驚，大個啲。就少少驚。係。煲湯識唔識啊，姐姐？識煲咩湯啊？皮瓜，紅蘿蔔，魚湯。魚湯。係啊。好啊，唔該晒姐姐，唔該晒。